第一、第二名咧會進入我哋嘅中六總錦標賽嘅，咁啊介紹啲賽道先。第一線到紅色旗嘅就係趙奇龍，第二線到藍色旗嘅東華三院龍舟隊，第三線到黃色旗嘅青松雨龍，第四線到青色旗嘅中銀香港隊，第五線到橙色旗嘅渣打銀行龍舟隊，第六線到紫色旗嘅日中之龍，第七線到綠色旗嘅黃金洲，同埋最後一隊第八線到粉紅色旗嘅黑金龍。咁啊，賽事已經完成咗，大約咧四分一到啦。咁啊，暫時咧見到咧有四隻龍舟咧係特別係領先咗嘅。咁同埋咧就係有呢個粉紅色旗嘅黑金龍啦。啊，隔離嘅綠色旗嘅黃金洲都追得好近啦，而中間橙色旗嘅渣打銀行龍舟隊咧都係前列嘅分子。咁另外咧仲有藍色旗嘅東華三院龍舟隊啦，同埋青色旗嘅中銀香港隊咧，呢幾隊咧都係喺前面領先嘅。咁啊，暫時都未能夠分到咧邊隊領先好多，都可能少少半隻龍船嘅啫，都係睇佢最後衝刺嗰段啦。啦，賽事去咗一半啦，咁啊已經見到有啲隊伍咧已經係出咗嚟啦。藍色旗嘅東華三院龍舟隊同埋粉紅色旗嘅黑金龍咧，兩隊咧都鬥得好犀利啊！兩隊咧都係相差半隻龍船位。都睇翻大家最後嗰段啦，咁而後面嗰幾隊咧都追得好緊嘅，有綠色旗嘅黃金洲啦，橙色旗嘅渣打銀行龍舟隊。紅色旗嘅鑽旗龍，咁呢幾隊咧都係一路一路追得上嚟，好到最後接近五十米啦。呢兩隊咧就鬥得難分難解啊，都仲未判斷到咧邊度有優有呢個好明顯嘅優勢喺度。咁啊，好似係粉紅色旗嘅黑金龍咧，就似乎有少少嘅著數啦，領先咗少少，都係要靠個裁判咧嘅電子儀器咧判斷啦。好啦，一二名咧就係黑金龍同埋東華三院嘅龍舟隊啊，慢慢再靠呢個電子器判斷邊一隊首先衝過終點。好，而第三名過終點嘅咧就係鑽旗龍，而第四名嘅就係綠色旗嘅黃金洲。咁而跟住咧就係中銀香港隊啦，咁呢啲都已經係過終點啦。第一兩隊咧就係可能知道今日天氣好啊，咁啊中意慢慢咧喺城門河上面咧就喺度啊慢慢暢遊下龍舟，慢慢地爬翻翻嚟。咁啊非常之有體育精神嘅，我哋都鼓勵佢完成呢個賽事啊。有紫色旗嘅人中之龍同埋黃色旗嘅拼圖魚龍。而家頒發第七場鳳艇公開賽決賽維珍尼杯。嘅獎項，我哋有請維珍尼國際有限公司副總經理營運姚家蘇先生為我哋頒發獎項噶，並有請2014年沙田龍舟競賽委員會場地交通組主席李文敬先生陪同噶，有請兩位。好，我哋有請電軍嘅得獎隊伍 A 仔同學會。